珠海華發大跳水啊！以前呢度100幾萬，嗱，而家以前買嘅業主已經喺度嘆世界啦。而家你40萬就可以買2房，50萬3房，60萬咧可以買到大4房，仲係送埋車位、帶埋裝修噶。嗱，呢度呢有山有湖。咁樣嘅景你去邊度玩啊？呢度仲有廣個直通巴直接翻到香港啊！嗱，跟住我嚟啊，帶你上去參觀下。而家我哋就到單位裏面啦。而家呢度嘅裝修呢，全部都係贈送嘅。而家仲係現樓，即買呢，即可以收樓。限時仲送埋家私家電嘅。我哋陽台呢度呢，就可以睇到我哋嘅山景、別墅景同埋我哋湖景。呢度呢，真係天然嘅氧吧，非常適合養老同埋度假嘅。廚房呢度呢，可以擺到一個雙開門嘅冰箱。外面咧就有一個細露台，可以睇到我哋嘅湖景嘅。我哋呢度一共咧做咗3房2個衛生間，咁呢度呢，仲有直通巴直接翻到香港嘅。咁我哋依家呢個兒童房非常之溫馨，仲可以睇到我哋嘅山景同埋我哋嘅湖景。主人房呢度呢，係做咗成個套間嘅，依家總價50萬呢，就可以拎低呢成個單位啦，仲送埋2個車位。有興趣朋友呢，評論區留言啦。